今日要同大家講下我哋嘅一對手啊！有啲人問我呢，其實主婦手算唔算係濕疹嘅一種？喺醫學上嚟講呢，佢係濕疹嘅親戚嚟嘅，因為佢係叫做接觸性皮膚炎，特別係一啲刺激性嘅接觸性皮膚炎。簡單啲嚟講呢，就係我哋雙手呢嗰個皮膚裏邊不停咁接觸到水啦、清潔用品啦，或者一啲消毒藥品呢啲刺激嘅嘢，搞到呢我哋嗰個呢防護網呢穿咗啦，引致到呢嗰啲發炎嘅情況，就好似濕疹咁樣啦，會痕啊、紅啊、腫啊、乾啊，甚至乎咧龜裂到流血嘅喎。咁所以咧，如果真係有主婦手嘅朋友咧，都幾辛苦㗎。咁點解你會有主婦手呢？你可以回想翻，你會唔會每一日都洗好多次碗啦、洗衫、拖地、幫 BB 沖涼啦？對手你一日浸幾多次水？甚至乎呢，我曾經做過髮型學徒嘅時間呢，就係因為嗰啲洗頭水呢過得唔乾淨，喺嗰啲手指罅裏邊殘留，變相咗呢我隻手呢就潰爛有主婦手啦。所以你可以知道呢，我哋如果洗得手太多，又或者嗰啲清潔用品你清潔得唔夠乾淨嘅話呢，係幾大嘅問題。而嗰啲嘅刺激物就係因為喺我哋啲傷口裏邊咧乘虛而入咧，而令到我哋皮膚咧變得紅腫好痕啊！唉，呻都無謂啊，行動最實際。我俾3個愛膚堅嘅秘訣你。第一個係戴手套啦，唔係求其嘅，記住係內棉外膠嘅原則。先將呢一對棉嘅手套咧套咗入去我哋手裏邊啦，之後再加一個咧黃色嘅防水手套，咁就 OK 啦。如果你就咁樣戴一啲咧防水嘅膠手套嘅話，入邊咧其實我哋都會有汗，亦都會同樣刺激到我哋皮膚，就產生唔到一個咧你想要嘅效果啦。第二，洗完手之後咧唔好求其抹，揾一啲乾淨嘅棉質毛巾啦，輕輕咁印乾佢。記住唔好大力咁捽喎，因為捽嘅時候亦都會令到我哋皮膚咧會多啲傷口啦，引起啲細菌感染嘅喎。然之後即刻搽翻一啲咧冇香料啦、冇色素啦、成分比較簡單咧嘅 cream 咧去鎖住翻水分咧，咁就 OK 噶啦。第三樣嘢，飲食其實都要幫下手。你食落肚嘅嘢其實會影響你皮膚噶。如果你想知道咧點樣由內而外咁去強化你皮膚濕疹嘅屏障咧，我會鼓勵咧最簡單要食益生菌咧同埋魚油咧都可以令到我哋個皮膚咧快啲好翻噶。記住啦，每一個人咧引起主婦手嘅原因咧都真係唔一樣。好似之前緊我就係一啲 chemical 咧洗得唔夠乾淨，有啲朋友咧就接觸得太多水，同 BB 沖涼得太多啦，所以會有呢個情況。所以如果你想知道你嘅情況係點樣可以對症下藥嘅話，歡迎你預約我1對1嘅濕疹健康諮詢。我中間就會話俾你聽，有啲乜嘢你係可以立即做，令到你個情況改善㗎啦。如果咧你覺得我呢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話，麻煩你幫我 like 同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我哋下一條短片再見，拜拜。